邊咧，個路線就喺前方離開嘅。咁若然係去姜濤呢邊嘅話咧，係啦。咁佢攞完之後咧，就係都係喺前方呢邊離開嘅，都係喺前方中右呢邊離開啦。咁啊，若然你係 Eden 咧，會喺右手邊上嘅。Eden 咧會喺右手邊上嘅，最少會喺右手邊嗰邊上啦，係啦。咁咧就喺另一個方向咁樣上嚟。咁上到嚟之後咧，走嘅話咧就喺台前轉左咁樣離開啦，係啦。都清晰啦。OK。咁樣攞完之後咧，就係喺前方左邊呢一邊走啦，樓梯離開啦。好，阿 J 又點咧？好，我哋阿 J 示範下先。好，完成阿 J 呢部分咧，大家都會喺左手邊呢條樓梯前面離開嘅。係啦，最緊要根據工作人員嘅指示就 OK 㗎啦。如果大家都冇問題嘅話，我哋見面制下半場。